咩東東啊？係啊，我啲雞佢要行過嚟，我冇辦法喎。佢係要行過嚟啊！嗱，你信我啦，呢個羅壽米粉真係好好食㗎，冇吹水啊！紫蘇醬係咪啊？紫蘇醬有啊，呢個連3號鏈接紫蘇醬好好食㗎。嗱，我攞個紫蘇醬俾你，你哋幫我睇住啲雞喎。紫蘇醬咧，佢有辣有唔辣嘅，食咁大鳩做就戇鳩，你冇得食仲更戇鳩啊！有得食就冇戇鳩啊！最驚就冇得食啊！你話係咪啊？做什麼工？你係咪去幫我割草啊？你係咪去幫我割草？紫蘇醬佢有辣有唔辣，有原味嘅。我食緊呢個係香辣，其實我覺得香辣都唔係話好辣，我食得辣㗎喎。曾成佬冇使食過，曾成佬佢食啊，食我哋廣西嘅羅壽米粉。嗱，1號鏈接羅壽米粉，貴平個，你攞嚟炒又得，攞嚟撈又得。紫蘇醬撈羅壽米粉，食到你舐舐嚟啊！你食過一次羅壽米粉呢？你其他嗰啲乜粉、嗰啲米粉啊，其他嗰啲咁嘅牌子你唔會食啊，真係噶。呢個係純米粉，唔使提前浸吓，唔使提前浸。你睇我成日食米粉就知喎，冇使提前浸。羅壽米粉撈紫蘇醬，3號鏈接係紫蘇醬，知道嘛？係啊，山佬，呢個紫蘇醬好食，我哋肇慶噶，係啊，我哋肇慶出噶，紫蘇姑姑啊嘛，紫蘇姑姑咁出名，你都冇知道嘛？阿山佬，你再叫我3杯咧，我就叉鬼咗你去美國。係咪瞓着咗啊？陳達珍啊，係咪瞓喺着咗啊？陳達珍係咪瞓喺着咗啊？冇聽到你出聲講。咁你哋食咗飯未啊？你哋食咗飯未啊？呢個係羅壽米粉，知唔知？攞嚟唔使提前浸，你食嗰陣時咧，你放落去，好好食過。呢個係桂平特產，知唔知啊？正宗嘅羅壽米粉。哎呀，陳達珍，我以為你走咗去食嘢啦。係啊，走咗你食嘢啦。咩東東啊？冇錯，廣西桂平嘅桂平個米粉好出名噶，冇有錯。我好食腩棗，我同你講嗱，如果你娶到我啊，你就不得了啦！我好食腩棗，你娶到羅定個女人，你都檢到啦，你都執到啦。羅定個女人好勤力個，真係噶。你屋企嗰隻老虎乸，你娶到屋企個老虎乸，你咪偷笑咯。你話咪先？真係嘅，你偷笑嚟，可以攞嚟湯飯，可以攞嚟炒，可以攞嚟蒸。佢係純米粉嚟嘅。羅定妹食咁多，陰公我冇食，我唔食咧，我冇識做工啊！唔食我又點做工啊？潮汕個女人一樣係勤力噶，一樣係咁勤力。總之咧，佢各有各嘅特色嘅，係咪先？各有各嘅特色嘅。總之咧，你冇去砌長城，冇成日去砌長城，你顧家就得噶啦。我覺得認為就咁樣。